就嚟到咗波特蘭嘅呢個書店啦。咁呢個書店呢，而家有差唔多300年嘅歷史，始建於1732年嘅，非常歷史悠久嘅，亦都係世界上現存嘅一個最古老嘅一個書店啦。咁入邊貨倉式嘅陳列呢，咁就擺設住好多嘅圖書。咁咧呢個書店大概分為3層，面積目測應該都有差唔多7-8千平方嘅。咁係藏書應該亦都係數十萬冊噶啦，應該係。所以大家隨我鏡頭睇一睇呢個圖書店。